我哋自己身為都係自僱人士咧，咁身邊當然都不乏有其他嘅自僱人士嘅 friend 啦。咁今次咧，我哋就揾嚟咗其中一位做 pre-wedding 攝影嘅朋友仔啦。咁啊，幫我哋影一輯唔係結婚相，都唔係 pre-wedding 相，不過係影一輯情侶相。因為平時大家都知我哋都幾頹噶啦，唔化妝啊，又唔化妝啊，唔打扮啊，不修邊幅啊，咁啊冇一輯靚啲嘅相可以攞出嚟 show 下啦。咁所以今次就交俾你啦，希。我哋另外咧仲偷偷地咧幫大家揾一份工咧，想介紹俾大家，係一個自僱人士好容易入到行嘅工嚟嘅。所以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話，記得留到最尾啦。啱晒書尾邊人字啊！好，我哋事不宜遲啦，即刻去買衫去影相先。我哋嘅攝影師阿希，我哋有咩 criteria 揾衫？揾衫我哋揾啲復古少少嘅，咁跟住啲 pattern，一係簡單啲，一係就係啲碎花咁樣。想試下懷舊啲，所謂香港風情啲咁樣。我阿公都有着啊懷舊呢件衫啊，夠懷舊。而家候選名單總共有7件，你哋中意邊件多啲啊？呢件呢件我着過，係，但係我揾嘅。哇！佢嗰啲衫咧，翻嚟真係洗下佢。係啊頭先掂完嘅其實時候嗰個凍唔凍嘅咧？使乜係咁意鋪上身睇一睇？你而家係咁意 catwalk 嘢得唔得？下一個 item 就係有色眼鏡，因為我覺得你哋會玩得夠放啲，換味夠濃啊！係啊，因為有時翻斗都得㗎。有時佢我唔得，我打唔到。我可以嘗試，但我打唔到。有時有啲 couple 會拘緊啲係拘緊啲，即係影相嘅話，你肯去唔驚個鏡頭啊，你玩得夠放嘅話咧，輯相就會好睇啲。多謝你咁睇得起我哋啊！躝街我都躝俾你㗎，到時。有冇咁講？有冇咁講？多謝老細。我咁大個仔啊，男人老狗未幫人笨嗰邊啊，即係攞我命嘅。我真係好似個鹹濕白虎，你嗌破喉嚨都冇人嚟救你噶啦！好難啊，扮你。今次阿強嘅耳環呢，就係由我哋個 friend Sammy 提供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呢，就可以上 Sammy Creation 嘅 page 度睇下啦。咁至於 headband 方面呢，就係由我哋另外 One Night Talk 嘅主持 Novell 提供嘅，有興趣去 Earrings Accessories 睇下。佢化妝搞好耐啦，要行啦，遲到啦。我哋今次嘅拍攝場地係又係 Granville Island。實不相瞞啊，咁大個仔嘅，次次都係我哋影人，真係好少俾人影我哋。睇下佢有啲咩街我哋點樣影先。你想影我哋係咩風格㗎？其實啲多啲互動啊，搞怪啲啊，趣味啲，即係鳩嘅係嘛？係啦，冇錯啊，就係好鳩啦。貫徹到我哋嘅風格。而家阿希好似想我哋喺呢度影第一張 postcard 鋪頭，show 半個樣出嚟。係啦，試下。好，冇問題。好彩今次影嘅時候呢，天氣幾好，冇落雨啦，仲有啲楓葉就幾靚啦。咁當然最緊要就係攝影師指導得好啊。係咪咁啊？差唔多啦。你平時帶幾支 lens 出嚟㗎？通常其實都通常一支就天涯，一支就天涯。最緊要個景靚。最緊要人靚。哦，難啲。呢個見仁見智啊，呢個見仁見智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影結婚相或者 pre-wedding 咧，都可以揾阿希操到㗎。收聲譬如話，我哋其實擺緊 pose 影相㗎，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佢叫我哋要做呢個 pose 啊。通
通常影都係室外多㗎嘛？室外咯，郊區咯，山水瀑布、沙灘。我見你有去過 Banff 影喎。嗰次係真係好偶然，好彩，因為我哋唔係 set 嚟喺 Banff，我哋喺 Banff 再遠啲喺 Yoho National Park。嗰次我哋揸到過去應該係4個鐘頭到，跟住之後 Yoho 咁大鑊啊！我哋就成班，我哋就4個人，即係 couple 啦，我啦，化妝師啦，4個一齊坐喺度，坐喺車上我你眼望我眼，然後應該會停雨㗎。你個笑我哋而家入 lift 影相。跟住之後，攝影師要我哋爬馬騮架㗎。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嘅狀況，我哋喺個馬騮架上面，跟住攝影師哥哥，你睇下佢高難度動作。I can。哇！小心！哇！Tom Cruise。點解你啫？如果我依個 moment 跌咗個電話落去，就撲街啦！好，我嘅部分咧完咗啦，而家到阿 Ken 要影佢啲飾物。多謝晒我哋兩個 friend 今日借出飾物，全部飾物咧都係 handmade 嘅，大家多多支持啊！咁啊，唔該晒阿希幫我哋影咗輯咁靚嘅相啦。你覺得我哋今日影相嘅表現如何啊？好。咁你有冇遇過係你覺得好大鑊㗎？我老實講又真係冇，因為我聽好多即係譬如話，我對自己好冇信心，或者我好少影相，我好驚鏡頭。咁我都遇過唔少呢間鋪，可能佢哋對自己影相唔夠自信啊，或者對自己 image 唔夠自信。咁可能你要做嘅就係你要去幫佢 build 翻個自信，或者你要令佢 relax 咯。即係你要多少時間熱身啊，或者同佢俾佢睇下，一齊去諗下，我哋如果個 pose 咁樣擺好啲啊，定咁樣擺好啲？即係你俾佢睇到就係，或者頭先我哋都一直同你講就係，張相影衰咗其實唔係一啲咩好大鑊嘅事，即係你有呢個 mindset 喺心嗰度就話，咁呢張 fuck up 咗咪下張咯，係咯。咁我個心態放輕鬆啲，咁你當係大家出嚟玩咁樣嘅話，張輯相就會自然咯，我覺得。因為我咁講，因為我覺得頭先阿希呢個好想讚嘅就係咧，佢係一個好令到人哋覺得好放鬆嘅攝影師嚟嘅，同埋佢俾我哋自由度好高啊！我哋做埋啲戇鳩鳩嗰啲嘢，佢會拒絕我哋㗎。佢話好啊，去啊！好，你咪要做咯，我唔用嗰張相。有興趣嘅話咧，記住揾阿希去幫襯下佢啦，收好平嘅啫，佢而家都做。你點樣一開始其實做咗分攝啊，或者開始玩機嗰啲行嘅咧？就好偶然嘅，因為我有朋友都有影相，咁佢就 exactly 喺香港以前係做分攝嘅，咁嗰陣就同佢傾開偈，咁傾下，咦好似又幾好玩喎，咁樣就拎部機試下啦。咁一開始你唔會影 wedding 噶嘛，影唔到 wedding 噶嘛，街又影下，跟住之後咩都影下，有人嚟又幫啲人影下，咁跟住之後開始諗下，會唔會試下可以揾啲 couple 影咧咁樣？咁喺香港始終都係有嗰種偶像包袱，即係唔會即係無啦啦，喂你讀 science 嘅又做 lab 嘅，點解你無啦啦會拎相機關事咁樣？會有啲咁樣嘅。到嚟之後就不如試下啦，咁試下冇死噶嘛。即係反而因為過咗嚟擺低到個心態，重新嚟過咁樣啦。其實都係，我覺得如果我而家仲喺香港，我未必會夠膽開個 page 啊！而家影我做婚紗相咁，我可能就會好多朋友，即係唔係話 judge 嘅咁，但係你就會覺得好似同我以前嘅人設唔係好啱。我都覺得香港係咁樣噶，即係所以好多香港人嚟咗之後都會有佢哋嘅 side business 啊，或者佢哋會做其他嘢咁樣啦。咁你點樣由即係淨係開始影下 portrait 啊，出街影下，變咗做一個好似 side business 咁樣嘅嘢咧？我覺得轉嗰個點係我真係下定決心要開一個 page，專門係話我係做分攝啦。我覺得對我個 mindset 上好唔同，咁同埋就係覺得喺中間你分攝係一個好有挑戰性嘅嘢，你靜物又要識影啦，人像又要識影啦，你擺設又要識影啦，你甚至有啲合照硬照，即係有閃燈嗰啲又要識啊，即係其實你係樣嘢都要，同埋最大嘅一個唔同就係婚禮嚟得一次，你唔會叫人再結，唔好意思，你再結多一次婚咁樣，呢輯搞唔掂啊嘛，唔得噶嘛。呢個就係你考你個 quality 係啦嘅思考咯。咁同埋都好彩係有人即係叫有朋友幫住我入行咁樣，會好真係好多嘅。如果唔係自己盲中入嘅話嘅，真係個圈子好細。咁
知道你而家係即係慢慢咁 build up start up 啦，算係自己創業咁樣啦。咁但係你另外又有份正職噶嘛？咁你點樣 balance 到？有時又要即係正職又要翻足5日，咁跟住又要再自己有 side business 咁樣，會唔會好辛苦㗎咧？盡做嘅其實都真係，你要做嘅話總會有辦法嘅。即係你以前翻學你要講 paper， 你總會有時間知道出嚟㗎嘛。但你會唔會變咗係你翻工放假嘅時候咧，就淨係去做你嘅 side business， 你係冇放假咁滯嘅咧？啊，係㗎，side business 嘅人嘅共同嘅難題嚟㗎。呢個我哋一個好大嘅難題嚟嘅。即係因為個問題就係你而家係啱啱開始，你預咗你一定係要可能抌好多嘅時間精力落去做。你唔抌嘅話，你就搞唔起爛嘢㗎啦。咁但係你抌你又會好攰喎。咁你點樣去做咧？咁冇啊！你就係諗你係咪你想你都係一路都係喺嗰個嘅 level 咯。即係你5年10年你想做啲咩？你想去到邊？我想嘅嘢就係我希望可以用呢份 side business 可以買到多少少嘅自由咯。我唔使話我淨係翻寫一份9 to 5，我可以選擇就係可能可以打份 part time， 可能呢度做幾日，咁我跟住可以影下相，我時間會靈活啲，我可以多啲時間去做其他唔同。同埋我覺得做 side business 或者 self-employed 最大嘅難題係咧，所有嘢都係要你自己去即係自己 push 自己嘅啫嘛。你懶咗今日，跟住話算啦，聽日先搞啦，咁你就可能真係就掉低咗佢咁樣。或者公司入邊，如果你 fuck up 咗啲嘢嘅話，你都可以揾 manager 求救，但係你如果自己 service fuck up 就真係 fuck up 咗㗎啦。我覺得所有搞 freelance 嘅人都有嘅共通點就係、其實都係渴望自由啦，渴望即係就算我要衰嘅，我都係衰喺自己手上嘅感覺㗎嘛。咁所以希望大家一齊加油啦！我覺得好多香港人嚟到加拿大之後，心態有轉變咗又好，或者我覺得係因為加拿大啟發咗佢又好，定點樣都好啦。我覺得係一個新嘗試咯。至少我喺香港係未必會嘗試呢樣嘢咁樣咯。咁另外一個 freelancer 遇到嘅好大問題咧，尤其是我哋而家都會遇到嘅咧，就係啲錢唔知點搞啊！賺完翻嚟咧，因為又要報稅嗰啲咧，好煩。我哋成日都唔知點報。你有冇呢個問題咧？絕對有啊！因為始終新過嚟，你唔識呢度嘅稅制，一陣間你俾人罰錢會罰好多。到而家都唔係太熟呢一方面。冇錯啦，就係知道大家香港人都有呢個難題，所以我哋特登揾嚟一紮理財專家嚟幫大家解決呢個疑難。呢度除咗阿希之外咧，其實好多嘅自僱人士都對稅務或多或少有啲問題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帶大家嚟到 Novella 問下一班嘅理財專家，究竟有啲咩計仔可以幫到佢哋呢？大家都知啦，增加收入同埋即係減低唔好俾咁多稅，係我哋通常最大 concern 都係呢啲啦。有啲乜嘢即係財富管理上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咧？其實，哇！如果你話即刻嘅話，揾我啦，揾我就可以幫到你啦。啊，呢個得唔得？出唔出得街？喺呢一邊，尤其是喺加拿大啦，因為稅係咁大影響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時會話俾佢哋聽，就係幫佢分析。因為最緊要係有人明白你而家嗰個 financial 嘅狀況係點樣啦。咁我哋嗰個工作咧，就係知道咗呢個人或者佢個屋企係點樣啊，各樣嘢啊。咁我哋再去睇下有啲乜嘢嘅 account 可以幫到佢啦，有啲咩 strategy 啦。例如好簡單，我諗好多人都會知道，例如 TFSA 啊、RSP 啲係關於稅嘅，點樣幫你慳稅嘅一啲地方咧。咁我哋都會 make sure 佢哋要明白佢點樣 work 啦。難得嚟到 Novella， 梗係要參觀下佢哋個佈置得咁靚嘅 pantry 啦。好似真係玩得㗎，係咪真係咧打贏咗就可以要個客咁樣？喺佢哋公司啊，完全體會到咩叫 work hard play hard。佢哋後面仲有飛鏢嘅。嗱，唔好話我哋唔幫大家拗下福利啦，我哋幫大家問下究竟佢哋請唔請人先。因為你知道而家近呢幾年啦，香港好多新移民嚟㗎啦，啲書未必啊，可能本身香港翻緊工咧，過到嚟都想重新再入過另外一行嘅 financial planning， 適唔適合佢哋做呢樣嘢嘅咧？做 financial planning 嘅時候咧，唔係話係咪回流啊，或者即係新移民啊，適合定唔適合做？其實我覺得係要睇自己嗰個性格嘅。我哋自僱人士，我哋就唔係叫打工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唔適合打工啫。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自己適合打工嘅，因為佢中意一個好穩定嘅時間或者好穩定嘅工作。尤其是有家庭之後嘅時候咧，就發覺咗就話我真係可以調配自己時間。可能啲回流嘅人啊，或者移民過嚟都可能有小朋友嘅時候，咁其實呢個行業其實的而且確係可以幫到佢哋增加多啲嘅親子關係。你覺得做 agent 忙唔忙嘅咧？其實你會有唔同嘅時間，你會忙啦。有啲時間真係可能有 downtime 嘅，因為唔係每一個月都係有咁多人去俾你見啦。例如
summer 啊，又或者係聖誕節啊嗰啲咧，我哋會比較 slow 啲嘅。我哋叫自僱啦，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都係控制我哋自己嘅時間嘅。咁譬如話，我自己本身都有小朋友啦，咁譬如話佢有啲時候可能要學嘢啊，或者佢返學有啲 activity 嘅時候，咁我就會喺嗰啲時間就唔會返嚟做嘢咯。點解會想 keep 住做呢行咧？有冇咩原因嘅咧？講真嘅，我嘅興趣就係做嘢。如果你哋我唔係㗎。如果你頭先同阿 Cynthia 傾過偈啦，同阿 Kinson 傾過偈，你可以問下佢邊個最後離開 office，你就知㗎啦。每一日我等於佢就成日話我係 Novella 呢間公司嘅 security， 因為你咩時候翻嚟都會見到我喺度。我懷疑佢喺呢度瞓嘅，純粹唔使交租。佢哋就成日咁講啦，就係話我成日喺度瞓㗎。OK， 我可以凌晨1、2點都會喺度嘅，我仲做緊嘢嘅。我第一次聽有人翻工係興趣嚟嘅。I'm working hard 做到癲咗可能。因為其實我中意自僱啦，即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話即係返朝9晚唔限住啦，同埋我會覺得打工係有一個 limit 喺度。咁我覺得自僱形式呢一行嘅時候咧，其實比我嘅發展機會多好多。收入可唔可以大概透露係幾多度咧？睇下你有幾勤力啦，即係有啲人係 part time 做嘅，有啲人 full time 做嘅。咁如果俾一個 big picture 嘅話，可能話你 part time 嘅，我哋都見過1年幾萬蚊。even 同佢哋原有嘅 full time job 同一個 income 都會有嘅，或者你勤力啲嘅，可能第一年佢已經可以揾到6位數字嘅，咁所以真係好 fluctuate，因為有啲人會勤力好多。如果亦都係咁啱你揾到一個好好嘅客戶啦，又或者你有啲 high net worth 嘅客啦，你可以係講緊一單你已經係等於人哋1年嘅人工嘅。其實點樣入行呢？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我覺得比較係容易添嘅喺呢一度入行，因為咧你要做到個 advisor 咧，首先第一步咧就係要考到個 life license qualification program。咁你攞咗呢個牌之後咧，呢個我哋叫 HLLQP 啦。攞咗呢個牌之後咧，其實你就已經係一個 advisor 啦。咁但係可能考呢個牌有啲人好快嘅，即係你可能1個月、3個月已經讀完㗎啦。咁但係咪你即刻就可以有呢個 experience 去見客咧？咁就未必。所以我哋 Novella 有一個好好嘅 program，就係我哋有 trainer 啦，去帶住你哋嘅。咁所以有新人入到嚟，雖然係考咗個試，攞咗個牌，咁但係你都一定會有個 senior 啲嘅 advisor 去跟住你，去 make sure 你係識得做你要做嘅嘢咯。我哋喺每一個月尾咧，我哋公司咧都會有個叫 career opportunity meeting online 嘅。咁其實我哋咧就會有2位同事啦，一個叫 Cynthia 啦，同埋一個叫 Sally 啦。咁其實喺我哋公司都做咗好多年嘅時間嘅。咁佢哋就負責去 run 呢個 program。咁咧佢就會解釋我哋公司係點樣去開始去做啦，即係譬如做一個 financial plan 係點樣做啦，我哋個 pay structure 會係點啦，我哋個架構會係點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有興趣入呢個行嘅時候，可以首先嚟咗我哋呢個 COM 呢個 program 先，去認清楚更加多嘅時候，我哋再下一步再去決定咯。我頭先聽完咁多理財知識同埋工作資訊呢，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加入加拿大呢個嘅理財保險顧問行列嘅話呢，歡迎大家參加佢哋嘅網上講座，了解更多資訊㗎。佢哋呢個講座呢，就會係嚟緊10月31號夜晚8點至9點喺 Zoom 嗰度搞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記住將自己嘅 CV send 到去以下呢個電郵嗰度，就可以報名參加㗎啦。希望到時可以喺嗰度見到你啦。各位 Circle 嘅片迷，大家係咪睇得好開心呢？嗱，工又幫你揾埋啦，大家記住咧都要多多支持我哋啦，多多支持我哋嘅朋友仔啦。唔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晒全輯相嘅話咧，可以上翻我哋 IG 啦。咁如果有興趣真係影片110或者想揾我哋啲朋友買飾物嘅話咧，都可以去翻佢哋個 page 嗰度去 DM 佢哋聯絡佢哋嘅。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咧，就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